咁呢個按鍵開關呢，其實佢係冇分開定係閂嘅狀態嘅。咁所以我哋呢就需要揾一個變數嚟到記錄住呢一個開同埋關嘅狀態啦。如果嗰個掣係喺開咗嘅狀態呢，我哋就會話佢係 true。如果個掣係喺關咗嘅狀態呢，我哋就話佢係 false。咁我哋每一次撳掣嘅時候呢，我哋就會先檢查嗰個狀態。如果個狀態係 true，咁即係話嗰個掣係喺開咗嘅狀態。咁我就會熄咗眼燈，然之後將個狀態 set 翻做 false。下一次再撳掣嘅時候呢，我哋又會再 check 下嗰個狀態。今次佢係 false 喎，咁我哋咪就瞓眼燈咯。然之後就將嗰個狀態就變翻做 true。咁我哋就用呢個變數 true 定係 false 嚟到記錄住嗰個狀態，咁就可以將一個唔係切換開關嘅掣呢，就變成一個切換開關嘅掣咯。咁呢個呢係我哋先頭用緊嘅程式啦。咁我哋要將呢一個程式改做一個切換開關呢，我哋首先呢係要用一個變數嘅。我哋會用 Boolean。咁其實變數有好多種嘅喎，有 integer 啊、Boolean 啊等等。咁我哋都會一路用，咁大家呢就會清楚其他嗰啲嘅啦。咁 Boolean 呢就得兩個狀態嘅啫，一係呢就 true， 一係呢就 false。個變數個名呢，我哋可以自己改嘅。咁我就叫做 button status 等於 false。咁我而家設定咗呢個 button status 呢就係 false 啦。咁就係話個燈熄咗，我就 false。如果眼燈着咗呢，我就話佢個 button status 叫 true。咁個程式就喺 loop 嗰度迴圈啦。咁我先頭寫嘅呢就係，如果 button 撳掣嘅話呢，個眼燈就着；如果咪就熄。咁但係而家我呢就唔係做呢樣嘢啦。我哋今次呢入到嚟呢個撳掣嘅部分嘅時候呢，我哋再用一個 if 嚟檢查呢個 button status。如果呢個 button status 等於 false 嘅話呢，我哋就着翻眼燈。咁每一次撳掣，如果入到嚟，佢一見到佢係 false，即係話眼燈熄咗啦。咁我哋就着翻眼燈，隨即呢就將個 button status 呢就 set 翻做 true。大家見到呢度呢，有一個係單等號，一個係雙等號嘅。單等號呢就係將呢個 button status 或者一個變數設定成為呢度嗰個數值，而家就係 true 啦。而雙等號呢就係 check 緊呢一個變數係唔係等於呢一個數值嘅。咁係兩個唔同嘅嘢。好啦，咁而家我一撳掣入嚟嘅時候呢，我哋就會 check 呢個 button status， 就唔係直接開燈。如果呢個 button status 係 false， 即係話眼燈係熄咗嘅話呢，佢就會着翻眼燈，隨即 set 翻嗰個 button status 做 true。如果佢唔係 false 嘅話，係 true 嘅話呢，就 else。咁咪 true， 即係話佢係着咗啦。而假設啊，咁我哋就要 off 翻佢啦。隨即呢，就將個 button status 就 set 翻做 false。咁而家呢，我哋一撳掣，佢就會入出嚟撳掣呢個部分啦。如果嗰個 button status 係 false 嘅話呢，就幫我着咗眼燈，然之後將個 button status 等於 true。咁如果 button status 等於 true 咯喎，咁翻出去，有人一撳掣，咁就唔係入嚟呢度啦，因為佢係 true 啊嘛，所以嚟呢度，所以就會熄翻眼燈，隨即將個 button status 咧就 set 翻做 false。但係其實而家呢個程式都仲未得嘅，因為個程式嘅速度好快嘅。如果我而家撳掣呢，其實你唔會做得到呢個切換開關，你只會見到眼燈暗少少嘅啫。因為嗰個程式喺呢度一 run 嘅時候呢，我哋就算係1秒鐘之內放手呢，其實佢行咗2、3千次嘅啦。即係話我未放手呢，佢已經當你撳咗掣喺度行咗好多次，又着又熄，又着又熄。咁所以我哋喺呢度呢，就要加多一句喺呢一個裏邊啦。咁如果我哋撳掣入咗嚟呢個 button status 等於 false， 着翻眼燈，要 set 翻佢個 button status 做 true 啦，因為着啊嘛。咁呢一句呢係乜嘢呢？就係如果嗰個人仲撳住個掣冇放手嘅話呢，佢就停喺呢度。我哋逼佢一定要放咗手先至再行落去噶啦。咁於是乎呢，個程式就唔會走出去，停咗喺呢個位置嗰度，直至到佢放手，咁我哋先至會出翻出嚟，再等佢下一次撳掣。咁呢一句除咗喺呢度要用之外呢，其實亦都要喺呢度用嘅。咁呢一句好有用㗎。咁大家可以記住，將來如果有需要咁樣控制個掣嘅時候呢，呢都係用翻嘅。
咁而家呢個切換開關嘅程式呢，就寫好咗啦。咁我哋而家試下 upload 佢上去。係啦，upload 咗啦。咁我哋而家試下撳下掣咯噃，撳一下開着咗，放手，再撳一下熄返。就算我撳住好耐都好啦，佢都唔會有影響嘅。撳一下着，撳一下熄。咁我哋而家一路都係控制緊板上面第3嗰個 LED 嘅啫。咁我而家會安埋嗰個燈板上去，等我哋直接開着嗰個燈板啦。跟住我哋攞個亮心同黑線啦，將其中一邊個膠殼挑甩佢，挑晒2條線出嚟。有殼嗰邊呢，我就插返落去嗰個燈板嗰度。紅色線呢，就對 D 腳，因為第3嗰隻腳呢係有驅動電路，我哋可以直接推動呢個燈板。我哋就用紅色嗰條線呢，就放落去第3腳嗰度，黑色條線呢，就接返去第5嗰個啦。佢哋一對嘅，3就對5咁樣。咁樣間我哋開關第3個燈呢，其實我哋就會開關咗個燈板啦。咁而家呢一個呢，就係用按鍵做開關嘅燈。咁我哋其實都可以換一個 touch sensor 落去，改少少個程式，就可以變成一個接觸式開關嘅燈㗎啦噃。